我就係想搏嘢咋。冇房？唔好意思啊，你 book 嗰間主題房咧，上手客人加咗鐘，你哋等一等。有冇搞錯啊？加幾耐啊佢？加咗3個鐘。3個鐘？咁耐㗎？我都差唔多啦。算啦，唔要貓貓主題，要我間。嚇？你又話有貓貓主題嘅咩啊？要啦，咁咪試下第二啲主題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阿苗。我哋咩房都冇晒啦。不如咁啊，我哋最快有房咧係1個鐘頭後嘅太空艙主題，你哋會唔會等啊？我等你老味啊！有錢啊，我唔信冇房。嚟啊，我哋走。望向漆黑中，我發現我的愛嗎？你對我也許充滿着疑惑。回到家中，只得一個獨自地講話。黐線，全部都冇房。咩啊？只要你開心，咩都會做。我要同你一生一世。咩啊？真係會一生一世入。直頭啊，想同你生啲真嘅 BB， 一家大細咁樣一生一世，有好冇？都好啦。咁我去個廁所先，你慢慢準備我。咩啊？叫我三角初。點啦？三角初。咩啊？明，你心機啊！今晚排紅啊！打命！救命啊！快啲下安盤啦！喂，快啲啦，做乜嘢啊？架車 running 噶嘛，法拉利啊！我驚！難道痛痛快快會更加愛嗎？難道是是但但讓你不害怕？難道我愛你代價要對抗懶懶的為你孤獨寂寞，為你心極痛。我就係想搏嘢咋。你睇我哋個廳，喵，爹哋。咩？過去睡房睇下。睇唔睇到我哋將來？睇到，窄咗啲咯。